究竟咧白切雞係食嫩雞定係食老雞咧？我印象中咧湛江都係食老雞啊。最近湛江白切雞啊，好多人討論。今日喺佛山禪城整翻間寶藏嘅湛江白切快餐 ，Let's go！ 呢度我熟，對面嗰間洋粥咧成日過嚟食嘅，應該係呢間啦。白切雞拼白切鵝，快餐係有切雞，斬料，我一個人食，你按住嚟搞得啦。係咪有牛腩湯啊？嗰個可以俾你食啊，唔使錢㗎。哦，牛腩湯唔使錢㗎。湯唔使錢，牛腩就要錢。加少少牛腩咯。我哋食唔晒喎。另外斬隻髀俾我啊，整啲雞雜，整啲鵝雜咯。雞雜就冇啦。出面呢啲燒鵝嚟㗎？係啊。咩都有喎。再拼啲燒肉，湛江出名燒肉啊嘛，係啊。嗱，稍微全部拼咗少少，燒肉拼咗啲鵝雜，跟住整咗個牛腩湯。湛江白切雞拼咗啲白切鵝，佢呢間店專做老鵝嘅。白切雞佢個留咗個髀，佢居然俾咗個雞翼俾我。好耐冇去湛江啦，我記得上次喺湛江度食嗰個白切雞啊，哇，真係好食。整埋白切鵝先啦，白切鵝佢呢度都係配豉油蒜頭喎，唔係沙薑喎。蒜頭同沙薑都一齊擺落去，就係呢陣味啊，好香！傳説中嘅湛江白切雞，呢個唔可以斯文啦，直接。就係呢個口感。你唔好話呢間嘢幾旺嘅，啱點餸嗰陣冇睇到，原來隔離成條巷仔咧，10張8張台全部坐滿人。整嚿鵝雜先啊！我真係好中意佢嗰種豉油配沙薑，配白切雞、白切鵝或者配啲雜啊，都好好食啊！湛江嗰邊我記得唔係叫白切鵝㗎，好似叫鵝仔飯啊！呢間店環境冇咩環境，但係佢嘅種類真係好齊，白切雞有，燒肉、燒鵝都有，皮好脆啊，真係燒得好香。燒肉我覺得比嗰啲白切仲要好食。整多個白切雞啊！究竟咧白切雞係食嫩雞定係食老雞咧？評論區可以討論下。我印象中咧湛江都係食老雞嘅，雞味足啲，同埋更加好嚼啲。真係沙薑豉油配飯好正，仲有配咗啲鵝腸頭，太好送飯。仲整咗個牛雜湯，湯佢係免費嘅，牛雜先係收錢嘅啫。牛雜部位俾得幾靚下，呢個牛肚呢啲應該係牛腩，真係誇張啊！排晒隊喺嗰度點快餐。呢個湯幾唔錯㗎，酸菜牛雜湯，仲俾咗少少白蘿蔔，專門配咗啲汁點牛雜嘅。湛江其實我覺得除咗白切雞啊，其實嗰啲牛雜都好好食啊，軟硬程度炆得啱啱好。真係睇唔出啦！呢間店你話環境佢係真係冇咩環境嘅，算係嗰啲餐飲炒慣。隔離嗰條巷仔呢一飯店啊，係全部坐滿人嘅。湛江除咗海鮮之外，好食特色嘅基本呢度都食到啦。本身我就中意食粵西美食嘅，有時如果過唔到去，我覺得呢間咧可以真係成為我嘅首選。佛山禪城仲有啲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講，再見，來不及我說。